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光临 NUFM 频道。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俏丽章的演艺人生。咁上一集就讲到俏丽章佢临出台之前咧，就有一个闹棚嘅绝技。咁呢个绝技就系飞掟红缨枪。佢每逢一出台啦，就会将嗰支红缨枪一飞飞出去舞台嘅台口，就不偏不倚咁样就插中呢个龙凤柱上面噶。咁呢个绝技咧系无人能及嘅。咁今日啦，就同大家分享俏丽章嘅一啲手本戏。咁俏丽章有啲咩手本戏啦？咁分别就系十三妹大闹能人子、流金定斩四门。咁另外就同阿白玉堂合演噶啦，就有禅光野恨、宝剑流痕。咁呢个宝剑流痕呢，就是由一个外国的故事改编而来的。咁另外阿俏丽章亦都同阿廖合怀参加主演过《红白杜鹃》。咁另外又同阿靓小凤啦就合演《流星赶月》《杜金娥》《唐宋春秋》《穆桂英挂帅》《龙虎渡江公》同埋呢个《冲破红鸾》等等。另外俏丽章亦都经常演出呢一个三下南唐呢一个大排场戏噶。三下南唐啦，就系足以同呢个三娘教子同埋四郎探母等等呢啲十八大本啦嚟到媲美噶。咁佢饰演呢个刘金定扎脚呢个武打戏咧，就更加系独步一方。好多行家同埋戏迷啦，都俾佢呢一个咁嘅扎脚武打戏啦，就系为之倾倒嘅。咁讲到呢度咧，我哋又叉开一笔，讲一讲粤剧嘅唱腔问题啦。咁喺粤剧嘅唱腔里边啦，咁大致就分为两大类噶。咁其一啦，就系靓荣嘅武生喉，同埋阿靓元亨佢嗰个小生小武喉。咁其二咧就系花旦腔啦，而花旦腔啦，亦都可以分为两个派别噶。咁其中一派啦，就系千里驹腔啦。咁同派嘅咧就有上海妹、郎昆玉同埋林小群等等。咁佢哋咧都系属于呢个千里驹呢个腔口呢派嘅。咁呢派嘅特色咧就系咬完露字为主。咁就另外第二派咧就系俏丽章腔啦。咁呢一派咧就以呢个清丽、爽朗、圆润同埋清晰见长嘅。咁呢一派啦，就有俏丽章啦、阿谭兰卿啦、李雪芳啦、楚就云同埋阿马丽明啦，都系属于呢一派嘅唱腔噶。咁如果大家仲保存有二三十年代歌林唱片公司或者百代唱片公司啦，咁就可以再听翻俏丽章佢呢啲美妙嘅唱腔啦。为咗提高技艺，保证演出嘅水平，俏丽章佢成名之后啦，并冇懒惰啊，懒怠喎。佢仍然不断咁继续练声、练舞，同埋练佢嘅功架。咁每日嘅下昼佢就练声，咁
或者在早上练完声，练到天光的时候，咁先至去做其他嘢噶。咁当其时咧，就好似梅兰芳吊桑子练声一样，咁有啲戏迷咧就会买通佢哋嗰啲工人，咁啊静鸡鸡咁样走去，即系隔篱嗰度、隔篱房嗰度啦，就欣赏佢哋练桑嗰个情况噶。咁啊，俏丽将佢嘅情况咧，亦都系一样啦。咁 hold 住佢练桑子嗰阵时啦，咁有啲歌迷啦，就静鸡鸡咁样买通咗佢嗰啲工人啦，咁就匿埋喺佢屋企嘅一二角咁样啦，或者匿喺隔篱啦，咁啊偷听啊俏丽桑吊桑嘅情况。咁除咗吊桑子练声之外啦，拳脚功夫咧，亦都系啊俏丽将佢擅长嘅功夫嚟噶。咁所以佢亦都系每日必定练习佢嗰个长枪嘅功夫。咁啊，俏丽将十八般武艺咧，都会轮番咁样练习同埋玩耍。一般嘅人咧，就中意拣一啲宽阔嘅场所，咁就嚟到练呢啲咁嘅功夫啦。咁但系阿俏丽将咧就好特别噶，佢就偏偏中意喺佢屋企里边一个狭窄嘅环境嚟到练噶。咁喺屋企里边练，咁嗰个环境狭窄，咁照计有好多障碍噶，咁唔方便练噶。咁点解阿俏丽将又中意咁样练法嘅咧？咁原来阿俏丽将有佢嘅谂法，佢认为咁样喺一啲咁狭窄同埋多障碍嘅地方嚟到练呢啲武打嘅功架啦，佢认为咁样先至能够喺险阻处练到佢嗰、那个啊拳脚同埋嗰个身段先至可以练得更加好。咁当佢喺呢啲咁狭窄嘅环境练佢呢啲武功嘅时候，而练好之余而唔损及身边嘅物品咧，咁佢就觉得咁样先至系练到一身好嘅武功、好嘅本领。咁呢个亦都佢独特嘅见解。好，今日同大家分享俏丽将嘅演艺人生，分享到呢度，亦都暂时唞一唞先。咁喜欢呢条片嘅朋友，请大家留言、点赞、分享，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M 频道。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俏丽将嘅演艺人生。好，拜拜。